個寫住個名嘅，寫住叫邊個畫嘅咧，就叫智取叔畫嘅咁樣咯。取叔智取叔係啦，呢係個阿叔畫嘅，應該係啦，咁樣啦，係啊，即係嗰幅地圖嘅角落頭寫住智取叔咁樣啦，係。嗯係啦，好，咁我又睇下你有冇 lucky 啊？OK，我而家摘呢摘咧就係一啲事件發生啦。好，咁我而家摘到7啦，咁你成功嗰件事件發生啦，即係有人喺度播下新聞嘅，即係睇個娛樂新聞有電視嘅，播下新聞嗰陣時咧，跟住就個電視突然間講啊，你話佢話近日咧有好多居民報告啊，報警話屯門地區啊唔見咗老人家，咁十分之恐怖啦，咁即係大家要小心啲照顧老人啦。我哋而家咧本台特派記者就去訪問啊屯門區呢個護老院啦，比較偏僻嘅護老院就叫三毛之家嘅院長，咁你見到一個叫相對肥啲嘅，或者有唔係叫肥啲啦，相對恐怖啲嘅人咧，咁我就喺度彈住琴，就唔知佢係咪 cosplay 緊啦吓，就叫三毛，佢就話：哎呀，都話都要叫大家好好照顧啲老人噶啦，即係如果照顧唔掂嘅話咧，就記住嚟我哋俾我哋三毛之家嚟幫你哋照顧啦嘛，好過你唔見咗佢啦，係咁樣咯。佢就唔知係 cosplay 緊定咩咁啦，係啊。咁就總之大家要記住嚟揾三毛先生，即係我咁包大家喺三毛之家住得舒服啦，咁樣咯。好，跟住陳好，跟住阿二咧，一聽到佢嘅呢個電視咧，隻眼即刻係咁喺度眨，係咁喺度眨，但係你哋基本上係 pick up 唔到佢嗰個反應嘅，因為我擲咗3，即係佢認為佢斬得好快，但係其實你哋係未必 pick up 得到嘅。咁一邊都喺度繼續傳嚟呢啲，即係老人院有啲人都精神唔係太好啊嘛，咁繼續喺娛樂室度繼續瞓緊覺嘅狀況啦，咁樣。但係而家開始你哋兩位好似知道多啲嘢，咁有一啲可能更加喚醒咗天娜嘅一啲記憶，當年當初點樣同阿爾一齊離開呢一度，而佢又俾人捉翻入嚟，而天娜就係自己混入嚟，希望可以幫助到呢個老人院嘅。咁我摘一摘先。好，咁我頭先摘到8啦，咁不過撳錯咗名啦。咁我頭先摘到8個護工咧，即係頭先好大隻嗰啲護工咧，一睇到呢個新聞即刻走過嚟搶咗嗰個唔知係邊一個人老人家手上拎住嗰個 remote， 佢就轉咗個台，佢話繼續玩咁樣。咁你哋如何，有咩反應咧？繼續玩，佢叫我繼續玩，我咪繼續玩咯。係咯，不過都唔使咁惡㗎。係啊，佢又係啊，咁你哋繼續玩啦，咁佢冇乜所謂啦。咁但係你 pick up 得到佢好似係對呢個新聞有啲敏感嘅咁樣咯，個護工即係好大隻嗰啲人。新聞係咩？新聞頭先就係講話有啲老人家離奇失蹤啦，喺你呢一個屯門區嗰度。咁三毛先生就叫嗰啲呼籲啲市民，如果照顧唔掂自己屋企嗰啲老人咧，就返嚟三毛之家啦，咁樣咯。係啦。咁咪好危險咯！我哋三毛之家咪，即係應該好難搞，啲人先會入嚟住。係啊，某程度上你 pick up 到個社會都可能係即係三毛之家都危險啦，但係入面都好似係有一啲危險喺入面咁樣。某程度上你 pick up 得到，即係除咗社會上唔見老人危險啦，即係三毛之家本身都危危地險咁樣。我就覺得好驚啦，因為我上次真係見過一個，有一個老人家唔現狀。係啦，阿天娜分享佢同你分享話，係啊，上次都經歷過有個老人家唔見咗啊。咁幾耐唔見一次咧？通常
係啦，麗琪又問阿天娜咁幾耐唔見一次咧？咁唔知我淨係唔見過一個，跟住之後冇見過佢。唔知我會唔會有事，但係你知道噶啦，即係喺老人家喺長者中心或者老人院，隨時都有啱上一路可能會走咧。咁到底係真係失蹤啊，定還是咩原因？好難講噶嘛。但係覺得有啲驚啦咁樣，咁所以特登睇下係咪真係咁樣樣發生啲事。如果有啲咩就翻嚟幫下手，希望唔係呢度發生嗰啲事啦咁樣。咁你知唔知佢男定女啊？唔見咗嗰個長者。女啊，上次嗰個唔見咗。哇！我哋兩個好慘，唔係小心啲喎。你都係，咁好啦。你點發現唔見咗㗎？係有人同你講㗎？睇到佢唔見咗咯，佢做完之後有幾個大隻嘅護士護工，跟住帶咗佢去第二笪地方，跟住之後就冇見翻佢咯。我哋可唔可以上天台㗎？有冇天台㗎？好似冇喎，我淨係知道嗰個地圖上面嗰啲嘢，呢個都係我靜靜雞整出嚟嘅咋。明白。咁而家係咪夜晚啊？差唔多啦，你講下嗰個人，但係跟住咧，我摘咗一個老人家，佢突然之間，呢個老人家就係阿智叔，我摘到狗啦，佢突然間恢復清醒就話：喂，我聽到你哋講嗰啲嘢啊，你哋都算醒目，第一日就已經發現到呢件事，不過而家第二日啦已經，係啊，你知唔知喺度通常8日到咧喺8日內啦，一個新嘅人就會見到山姆先生，而山姆先生就會對你做一啲好可怕嘅儀式嘅咧。好，你哋分儀式啊？陣啊，我摘到6啊！呢個係有好多資訊嘅角色，但係每一次佢答你都要摘色。佢就話我抽咗你，谷咗你咁樣咯。吓？即係啲咩？咩文嚟㗎？咩文？而家我賺到8啦。總之每一次問問題，佢都會答你個中文啦。呢個係嗰個儀式之前啊。如果你聽到呢一個儀式咧，第二日未被測驗嗰啲人咧，就會俾人用嗰部可怕嘅機抽咗你一啲嘢，谷咗你一啲嘢。係，你叫咩名啊？我唔識你喎，再同佢講唔到。我叫麗琪啊。你叫麗琪 ，OK。 97歲啊。 97歲 ，OK。我叫智取叔。 Hello。我唔記得咗幾多歲啦。食唔食宵夜啊？摘一摘食先。佢話唔使咧，你哋有得食好食啦。佢摘咗7啊，佢正常答你，佢就提你有得食好食啦。係啊。跟住好啦，咁啊天黑啦，咁啊就食完，你哋就準備去飯堂食嘢啦，咁樣啦，直接 skip 咗中間個餐先啦。好，去飯堂食嘢，你哋又摘一摘食啊。睇你好唔好彩啦。如果好彩，你哋又會有啲事發生咁咯。麗琪7，好，天娜咧？好，天娜你又摘一摘食啊。天娜，翻嚟，啱啱去咗廁所啊。I see。好，你摘一摘食啊。睇下你兩個，如果都求幸運咧，就有啲事會同一時間發生咁樣。好，6，OK。咁啊，麗琪一個幸運咧，
天能唔夠幸運咧，咁就嗰件事冇發生啦。總之喺飯堂嗰度，咁繼續食飯，食完飯佢又繼續靜香又繼續叫大家好啦，咁食完飯好快啲去休息啦，係咪？跟住就遣返大家翻去夜晚嗰度啦。OK， 好，到夜晚啦，咁你兩位又再扎一扎食啦，喺休息房，依然有好多其他老人由朝瞓到晚咁樣啦。好，天能係3，麗琪係5，好，你兩個都，咦，好似個耳塞係真係有幫助，你兩個今晚你哋都係冇聽到有任何聲嘅咁啊。好，今日第二日發生啦，第二日過咗啦，第一日就嚟嗰日啦，跟住第二晚就過埋啦，第3日啦。好，到第3日啦，日常啦，咁我又睇下先。好，日常咁你哋又去嗰個早餐店度食嘢，跟住開始你哋有啲沉重啦，因為你記得阿志亦都自稱係智取叔嗰個咧，就話8日之內咧就會個山姆先生會翻嚟，而佢翻嚟唱埋嗰個唔知唱緊啲乜文嗰段嘢咧，佢就會對你哋進行一啲好恐怖嘅一啲儀式咁樣嘅嘢啦。咁而家就早餐啦，咁你哋又扎一扎食啦，睇下你會唔會有好運啊？喺飯堂嘅好運啊！好，天能係9，麗琪咧，麗琪10，好，你兩個都好好運，你哋咧喺度繼續有少少擔憂嘅時候咧，阿靜香姑娘咧就過咗嚟同你哋講：咦，你哋做咩好似好擔憂咁樣嘅咁樣啊？你哋可以問下佢問題又得，可以同佢互動下又得。係好擔心，係點解咧？因為有人有話會見到院長之後會發生咗啲好可怕嘅事，唔知會係一啲咩可怕事。係事，跟住佢突然之間，你講起呢啲嘢之後，佢突然之間眼望一望你，佢認得你喎。佢話：你咪天拿咁啊！即刻佢都好驚啊！佢哋做乜仲翻嚟啊？你走咗出去，係啊，係咪咯？你哋上個禮拜走出去嗰陣時啊，院長好激動啊，跟住你仲翻嚟，你死緊㗎喎！你睇有冇見到隔離嗰個阿姨咁樣啦，俾人打到而家隻眼都淨係喐緊隻眼嘅咁樣咯。你望一望佢隔離，係啊，望一望隔離，好驚。係啊，佢話你仲翻嚟做咩啊？好危險㗎喎呢度。你望一望隔離阿姨嗰隻眼就係咁瞪大咁望住你。係啊，你點樣同阿靜香互動咧？我有電話。好，等等先，等等先，靜香我有電話嘅。翻嚟。好。係，你有冇咩想問佢啊？或者有冇咩想同佢互動咧？你嘅成功率會加1㗎，你同佢互動嘅話。我因為知道點樣走，所以我都希望知道到底發生咩事，到底唔見到人家關唔關呢間老人院事，所以特登希望想翻嚟，會唔會幫到其他？好，你扎一扎食啊，係啊，你會成功。如果發覺唔對版就會報警啊。好，你扎一扎食，成功率會加1嘅咁樣。好，你10，你而家9啦，咁你扎咗加1就變咗10啦。咁佢就佢有啲猶豫，但係佢望住你，都多謝你即係肯為住大家老人家嘅狀況去處理呢件事咧，係唔容易嘅，同埋報警都冇用嘅。佢哋嗰啲你見到啲護工咧，佢哋唔係正常人嚟嘅，佢哋又大力又大隻咁啦。山姆先生就更加厲害啦，你係唔會有辦法可以搞得掂佢哋噶。係啊，你哋上次走得啦係好彩嘅，就係因為你哋經過嗰個馬房有馬，你哋可以走得啦。但係根本冇，同埋邊有咁多老人家識得騎馬，一分鐘跌死添。係啊，我唔知會唔會幫到你哋啦。即係我自己都係自身難保啊，咁樣同你講。咁唔會㗎，你喺呢度做嘢，咁其實
你要揾到方法，一定揾到方法幫啲老人家嘅。如果真係有問題嘅話，我只係盡量係嘛，我只係盡量生前啊，唔係但你擇咗色先，你擇咗色先，係啊，你嘅成功率加一嘅，好5+1=6啦，即係接近成功，但係都係失敗啦。佢話你唔知㗎啦，佢話你邊知咁多啊？我都只係盡量喺嗰啲老人家叫生前對佢好啲嘅咋，我自己都係俾人要挾住㗎咁樣。好啦，我擇一擇先，睇下你會唔會有個好運啦。OK，咁夠啦。咁佢對你係有啲好感嘅，但係你見到佢都係好猶豫嘅。你突然之間諗起啦，即係佢可能俾人要挾嘅嘢，唔知係乜嘢啦。但係你知道佢阿婆都係住喺呢個老人院嗰度咯，即係個家屬室度你嘅記起，叫正義嘅。上次你有見過嘅。好，你諗住點樣同佢互動咧？可以唔理都得㗎。咁啊，冇啊！但係今次我見到麗琪，佢雖然97歲，行得走得，好似好後生，即係好似好有活力咁。我希望佢唔會被即係做咗啲咩咁樣啦。咁我哋就有阿禪仲暫時未表態佢係點樣，咁希望之後都唔會遇到一啲咩困難或者問題啦。好，你擇一擇色咧。11，咁你成功率再加1，12，大成功。佢望一望呢個麗琪，睇落傻傻地咁啦，即係又係 Q 地咁啦，97歲都仲入嚟，係嘛？唉，咁樣咯。但係，唉，你真係今次送羊入虎口啦。阿三姆先生嚟緊呢即係每一次有新人入嚟，佢都總會追喺8日之內，一定會翻嚟幫你哋做一做個儀式。等你哋嗰啲智力會降一降先，咁你哋就走唔到噶啦，到時就更加難走噶啦。你一係咧就好似上次咁，你再走一次；如果唔係咧，我就要可能同你哋去諗下方法啦。你哋自己點揀咧？我見你哋兩個都令我諗起我阿婆，俾你係啦，即係咁樣咯。佢話佢又好似對你係有多啲心想幫你哋，但係佢自己又諗起佢阿婆，又係俾人哋威脅緊啦。而家咁樣咯，即係雖然就喺家員工休息室啫，但係都係俾人威脅緊咁啊，咁樣咯。咁阿麗琪同埋阿天娜聽到佢咁樣講，可唔可以問佢嗰個儀式係咩嚟㗎？佢係落藥喺我哋食物度定係啲乜嘢啊？你揸一揸色啊，你揸一揸色，聽下佢講嘅。11都好成功。咁佢就話個儀式咧，佢話你都問啱嘢啦，即係話個儀式咧就係阿三姆先生咧就會前一晚咧就會帶人哋去唱歌先啦。咁啊就係一班人一定要跟住佢嘅唱法唱啦，圍住咁樣一齊唱，就叫抽我哋谷我哋咁樣。咁咧其實係咩意思我都唔係好知嘅。總之每一次佢進行完呢個儀式唱完之後咧，第二日咧佢就會揾嗰啲新嗰啲老人啊，如果唔夠咧就揾啲舊嗰啲老人，咁就會喺嗰個喺醫療室嘅嗰度啦，或者隔離咁樣咧，就會進一個抽取嘅，有部機吸落你個頭度，會抽你嗰啲唔知啲乜嘢嚟㗎，總之喺個腦度抽出嚟，有啲似腦汁咁樣白色嘅，但係又唔知係咪咁樣啦嚇。總之抽完之後，啲老人家咧就會變得渾渾噩噩嘅。咁每一個新人佢都會盡量喺8日之內幫佢抽咗佢咯。咁你一抽完你就渾渾噩噩，咁你基本上就喺度過世㗎啦。但係我哋揾到我點俾錢啊？唔俾錢㗎，之後喺度住。你哋啲錢自動喺銀行度過咗㗎啦。不過但係具體係點樣咧，我都唔知道佢點處理。總之你見到而家好多老人家都係渾渾噩噩啊，成日喺度唔知做咩啊，睇電視啊，或者瞓覺啊，就係咁。
唔知阿璇係咪因為咁樣，所以都係咁瞓覺？呢個唔知道，不過都有可能，但係佢應該未抽喎。你哋啱嚟嘅話，係啊，但係可能佢本身中意瞓覺啦，係啊，仲係有其他老人家你都聽到係成日喺度瞓覺就係咁解。佢哋記唔起好多嘢嘅，係啊，係得某幾個佢某幾個老人家先仲有啲意志。我聽講佢哋係仲記得呢啲，同埋想反抗咯。你哋想唔想我幫你介紹佢哋啊？好啊，都好識多個啊。朋友有個照應啊。佢話咁咁你望下側邊呢個阿二叔，佢隻眼嗰個，你唔好見佢隻眼咁碌下碌下咁啊。其實佢咪當初同你一齊走，俾人打翻嚟嗰個嘅，佢都仲記得㗎。佢好似係未俾人抽㗎，佢都係早你，唔知係早你一兩日到入嚟嘅，應該都未見阿三毛先生嘅。咁不過同埋佢都唱唔到嗰個儀式咧，我都唔知佢會唔會人抽。二來咧就係嗰個阿智叔啦。你哋上次嗰幅地圖咧，上次阿 Tina 你俾我睇嗰幅地圖咧，講嗰幅地圖就係佢畫噶啦。咁佢因為長期咧接受過由細到大都好多病嘅，所以佢對嗰啲機構咧有好強嘅適應性嘅。佢俾人抽咗都唔知幾次都冇事嘅，基本上。跟住佢又指另外一個，仲有就係阿陳伯，佢係電視通嚟嘅，佢係舊時係郵差嚟嘅，佢可以記到好多嘢嘅。如果你有啲咩嘅資訊，你睇下問下佢，睇下知唔知啊？因為阿智叔佢成日都唔係好記得啲嘢噶，即係成日都精神一發作咁就冇得搞噶啦。咁仲有就係一個叫大雄叔啦，咁成日都喺度撩我嘅，咁樣撩女嘅咁樣啦。但係佢係舊時係做地盤嘅，咁仲有啲力嘅咁樣。係啊，同埋都好唔知打唔打得啦。佢自己話自己好打嘅舊時。你話可以打咩？聽唔到。佢打知係佢打，佢話佢自己打得，但係我實際係咪咧就唔知啦。咁樣咯，即係打交啊，打交。知道。好，咁你哋自己好啦。咁我哋食飯堂都夠鐘啦，唔好俾人懷疑啦。好啦，咁散啦，咁跟住你哋去娛樂室啦，或者去休息室啦，咁樣啦，你哋自己判斷啦，咁樣。我去娛樂室。好，娛樂室。好，你喺娛樂室，咁阿天啊，你一齊去啦，咁簡單。你哋兩個一齊，而家即係揾翻一 pair 咁樣。咁你哋想去揾阿陳伯啦，即係有個老郵差，記得好多嘢啊。揾阿智啊，睇下搏唔搏到佢精神好翻嘅時候咁去嘅時間咧，定係譬如揾阿大雄叔咁啊，舊時係做地盤嘅。佢哋係咪三個都喺遊戲室啊？係啊，喺3個遊戲室嗰度，係啊。郵差叔叔。好，好揾郵差叔叔。OK。好，咁你去到郵差叔叔啊陳伯嗰度啦。咁佢一見到你哋嚟揾佢咧，即係佢就話 Yo 使乜驚啊，咁樣咯，係啊，咁樣咯。唔知佢又突然講起啲電視劇嘅台詞咁啦。咁你點回應佢咧？Yo yo yo。有咁係啊，想問佢喺度生活有咩難忘嘅事咯。哦，好，跟住佢就拉咗你去側邊啦。好，咁側邊就冇咗呢啲瞓覺聲啦。佢就話拉咗你兩個去側邊。咦，一問就問呢個問題，咁啊，你扎一扎色先。3，好，Tina 咁樣互動下，你都可以繼續。4 OK， 3同4，佢話難忘事好多嘅，咁樣，不過都唔係好熟你哋，唔講啦咁啊。3同4嘅成功率就咁啦。跟住你就OK，咁佢又唔係好想同你哋講嘢啦，咁樣咯。
不過嗱，好啦，俾個嘢你啊。不過咧，阿大雄叔佢話：，陳仔見到兩個靚女誒，即係，你唔講我講係咪？你哋問咩啊？咁樣咯，即係雄叔就係舊時做地盤嗰個啦，即係最撩女仔啊。頭先靜香姑娘嘛嗰個。而家阿姨嗰個人喺輪椅度咧，依然都眼都喺度不斷咁樣喐嚟喐去嘅嚇。佢聽到你哋仲伸埋你添啊！今次係啦，嗰個阿大雄叔咧就問你哋點啊？靚女有啲咩想問啊？我乜都知噶咁啊。阿陳仔唔講我講佢嘛？我問唔問得㗎？定係天你問啦下問？，你兩個都問得嘅。咁你喺度住有咩難忘嘅事啊？難忘嘅事，你擲色先啦，係啊，三都係。佢有啲想講嗰陣時，阿陳仔就即係頭先阿陳伯啦，係咪你叫佢就拉住佢，佢又掘住佢，跟住阿大雄叔話冇啊，咁咪都係咁講，係馬照跑冇照跳咁咯，好啊，係就算佢對女士成功率加一，你3咧加一都係4咁嘛，都係唔成功嘅，即係佢俾人阻住咗，基本上。咁你可以繼續探索下其他都得嘅，係啊。而家呢兩個人物你都搞唔係好掂。你仲頭先阿靜香姑娘仲有話阿智叔咧，即係佢自稱自取叔嗰個，你想唔想去揾佢啊？定係想又探索下嗰啲話被稱為鎖咗嘅房咁嘛？智叔哥好，你去到打色，係啊，阿智叔就話仲有5日咋，係嘛？你聽到係啊？你想點樣回應佢呢件事咧？仲有5日乜嘢啊？你生日啊？你擲色咧，之後又唔正常翻啦。好，你8，我生日我唔記得咗幾時生日，但係我就記得你咧，你哋入嚟嗰陣時就3日前，仲有5日，你哋就會見到5日內你又會見到3號先生啦。咁咧，你哋有得食就好食啦嚇，如果唔係你就搞唔掂噶啦咁樣咯。有得食就好食。係啊，你哋佢5日內佢就會翻嚟噶咯，跟住你哋就咁點解你仲喺度嘅？如果有事發生，你又唔走？你擲一擲色啊？6 OK。話我點解仲喺度？係喎，點解仲喺度咧？嗱，6係唔成功噶嘛，所以佢都未好認真咁答你。我點解仲喺度？我唔知喎，係啊。你可以繼續追問佢都得噶。你有冇嘢想問啊？都係頭先嗰條問題咯，你做咩唔走咯？咁你再擲色啊？7 OK。你再問佢，佢覺得唔錯，鍥而不捨，